呢度係西華路啊，係嘛？華貴路。華貴路呢個係華貴路。咁其實咧，華貴路前面有一間嘢爆咗㗎啦，俾我哋即係之前有一期節目，即係姑且咁樣講啦，顯得我哋品城記牛逼一啲，白頭佬咁樣樣。嗰陣時阿嘉星哥去嘅咁，之但係成件事嘅機緣巧合咧係當時咧阿嘉星哥咧係要去另外一間嘢去食飯嘅，之但係咧嗰間冇開，去咗白頭佬。咁究竟佢開始去嘅邊間咧？冇錯，就係呢間啦。西關飯堂嗱，其實呢個名係超串喎，你分析一下。廣州嘅西關都好嘢食，大家都知㗎啦。咁其次一個地方好食到咩程度咧？可以飯堂嚟喺嗰度，咁佢係佔咗呢兩個元素㗎咯，係串過串爆㗎噃，佢即係踩上月球嗰挺㗎咯，佢係。就睇下呢間嘢有冇咁串嘅理由啦，好嗎？呢個好食，生炒糯米飯、黃皮豬手，呢個都可以。一條巷嚟嘅啫，就係條巷中間咁樣樣，哇，超正，好火爆。天氣凍，唔關早遲嘅事，我覺得係凍唔凍嘅問題。三位坐邊度？跟住攬嗰個，你係嗰度。係啊，嗰條友仔啊，飲咩茶啊？我嚟觀音啊！觀音啦。觀音圓可樂。我哋要嗰個生炒糯米飯，糯米飯招牌嘅。一定要㗎啦。跟住我哋嘅冰皮雞有招牌嘅。食唔食雞？你話事。唔係好想食雞啊！你埋食到過年。黃皮豬手。黃皮豬手。冰皮雞佢點解叫冰皮？皮爽肉滑，冇皮。俾半隻嚟，俾半隻嚟。俾半隻。話唔食都係聽你講下忍唔住。西關嘅食堂喎，好大支。飯堂啊！飯堂啊！係啊，即係正我哋呢度。係咪啊？你等試下知㗎啦。好啊。來啦！最唔恨食嘅嗰樣嘢，冰皮雞同白切雞好似啊，基本上都係嗰種嘅肉熟骨唔熟，跟住咧有啲啫喱唔係好貴，有肉啫喱，但個皮都色澤嗰種好靚，試試嗰啲。好，下一道，唔係個皮好靚。呢個好過癮，一入口嗰陣時咧，第一個反應咧就係冰皮個冰字聽得淋漓盡致，係冇錯。做白切雞好嘅時候咧，浸熟咗之後就過一過冰水，過一過冷河咁樣。但係佢似乎喺浸冷水過冷河嗰下落咗好多功夫。導演真係講句説話，呢啲天氣唔啱食啊！但係佢會比一般嘅白切雞個皮咧厚一啲，但係咧有似湛江味白切雞嘅做法，但係佢會比湛江味嘅白切雞嚟得冇咁油膩，爽口好多。佢明明雞皮係最油嘅地方，係一隻雞可能最肥嘅地方，除咗雞籮柚就係到雞皮㗎嘛。但係偏偏嗰一層厚厚地、厚滴滴嘅雞皮咬落去嗰陣時，嗰種嘅清脆利落，嗰種嘅爽口係好正鬥嘅。就雞皮而言，可能係我呢段時間食到一隻相當乾嘅雞皮，厚得嚟爽口，多一種切割感嘅清脆利落嗰一下。呢個係好正嘅地方，但係佢有唔好嘅地方係在於咩咧？皮厚嘅雞啊，相對嚟講，我斷估應該係鮮雞或者係啲老雞，就變咗隻肉咧食起身冇即係呂師傅咁先計啦，冇佢做嘅嗰種雞嚟得咁嫩啊，成個嗰種嫩口嘅程度係唔夠嘅，硬身咗少少，個纖維粗咗少少，咬起身會有啲問題。即係如果你真係過嚟食個話，齋食雞皮都覺得夠過癮嘅啦。冰皮雞爭啲失之交臂嘅東西，冇問題，食得飯，好食。黃皮豬手咁啊，事頭婆咁專登講啦，揾啲黃皮乾點樣嚟到炮製嘅，哇好香啊！酸酸甜甜嗰隻味，酸酸甜嗰隻味好香，試埋先。雞皮係厚實得嚟爽脆，但係豬皮咧呈現出嚟嘅係非常勁嘅軟糯，咬落去嗰種膠嗰種醬汁嘅東西咬落去係另外一種嘅切割感出到嚟。炆到腍晒，炆到軟熟晒，好食。但係佢真係我又覺得佢好勁咯，呢檔即係呢檔嘅師傅，佢開張豬手做到完全冇豬手味，完全就係黃皮，即係啲水果嗰種酸酸冧冧嘅味道。咁黃皮最勁梗係回甘啦，就令到佢就係酸甜骨落菠蘿去炒嗰道理一樣嘅嗰種嘅解咗個油膩，呢個又係令到佢成為一個好經典嘅存在嘅原因。糯米飯生炒嘅，即點即炒嘅。所謂生炒嘅，唔生炒都唔同㗎嘛。你唔生炒咪煮都要煮出嚟咯。煮完之後再攞嚟炒嘅。唔係，直情煮出嚟唔炒㗎啦。而家你呢種嗰種係浸
啲糯米浸6個鐘再炒。即係叫生炒糯米係啦，飯。一路炒，去灑水落去，有咩好啊？爽口咯。爽口啲係啊，粒粒分明嘅喎，我要。彈牙咯。生炒糯米飯，試下先。可以喎。嗱，雖然就咁睇好似一嚿嚿咁，我都唔覺得有啲實。食落口嘅時候問題唔大，入口即散，佢唔係口即溶啊！入到口可以散開一粒粒，靚炒飯嘅感覺，每一粒各自分離開，唔會黐住晒。同埋一樣嘢咧，我好中意嗱，我一方面話佢油幾多咗少少，但係有一方面佢又做得好得我心嘅。點解咧？如無意外呢啲係叉燒或者係臘腸啊，臘腸嚟嘅嗰種嘅香氣彈到出嚟，但係佢用嗰啲臘腸唔會咁重肥膏，係佢炒嘅時候嗰啲油俾咗落去，同埋唔知點解咧，天氣一凍就係食糯米飯嘅。應該係騸雞吧？唔係騸雞，雞腸嚟嘅雞腸。雞腸，但係我嫌嗰啲攞少少實咗少少，但係雞皮日子啊嘛。係啦，老雞。有啲一個人運動咁，你日日運動咁樣咪呢個肌肉咪實淨咯。仲係個雞皮無敵嘅喎，你呢個雞皮。皮爽，所以係冰皮。爽得好凄涼，係有啲乜嘢嘢係做咗啲令到佢咁樣樣嘅？過冷河。過冷大家都過啊，白切雞好多都過啦。要控制好嗰個時間咧，要。呢啲就係師傅。食浸皮都要，真係好食呢個雞皮。啱先我哋後悔，我話好彩，好彩點咗，如果唔係就嘥咗嘢啦。秋哥呢4個字係咩意思啊？細佬都咪話唔教精你，飲和食得咁正係我哋廣府佬飲食嘅精髓所在。飲要飲和諧嘅調和嘅東西，食就要食一款東西嘅德行，食佢最好食嘅嘢，咁至為之飲和食得啊！嗱，唔係我講㗎，我問啲佛山街啲老前輩係咁樣解釋俾我聽㗎，佢係咁講，我咁講㗎，得啱唔啱？你揾佢冇揾我啊！其實咧，好中意嚟翻自己地頭咁樣咧嚟到探店嘅。咁當然一個咧係翻屋企好近嘅，就係踩單車咁幾步路就係啦。二個咧係好熟地道嘅西關粵語添。二話為永遠係呢一種嘢加持咗，令到嚟呢度食飯嘅説話自自在在、舒舒服服。除咗要埋單嗰下之外，其實同翻屋企食飯咁係差唔多嘅。嘢食方面，嗰隻雞我建議大家係可以試下嘅。都係嗰句説話啦，你唔食雞有問題，雞皮已經相當過癮。老區、老街、老鋪頭、老滋味就係今期嘅品食記啦。再聽你記住，姚大秋帶曬全世界嘅人。